家親，衝生世仍經歷，到世界要醒目，我因你動畫馬戲，將你西裝革命 USA 都犀利，所以我實在冇乜聲氣，完全係靠骨，我全憑係骨嘅關係，燈光家有隻大隻烏，哇！你就當係我得分讓我去睇大戲。我個名叫做阿光，嘿，講起我就衰，我乜都唔識做㗎。但係我有一樣嘢叻噃，我識得玩。哼，今日居然俾我識咗條靚女，佢個名叫做 Lucy，係一微啲，哈哈，犀利喎！打個文包，張張都係金牛嚟㗎。今晚我仲約咗佢睇大戲添。好，等我落足嘴頭，叫翻條大魚至得。銀行大班經理仲約我今晚睇大戲添啊！唔知嚟咗未咧 ？Hello Lucy。哎呀，哥哥！乜你咁鬼耐先嚟㗎？等我頸都長，腳都痹啊！我要扮靚啲㗎嘛，你睇下靚唔靚啊？點知件衫又前又後啊！你何止話件衫靚啊，而且條腰仲正啊！零樓腰好似蘇菲亞羅娜，又似個寶寶連根蛋，阿爸會見到都會靚街㗎，啲花靚仔仔到心眼。我係大個路啊，快到雪不爛，代你金起百幾萬，當咗半對人都好似加利加拿，鬆郁郁上成一睇完戲食飯都未遲嗱，你睇下，我買飛。哎呀，你買飛緊我買啦，佢大把金牛啊！哎呀，你都冇散紙，嗱，我有20蚊。我識人20蚊，咁少？哎呀，我驚冇得找啊！咁你去買啦，行快啲啦，拜拜。哇，去咗2個鐘頭都仲未翻嚟。唔通光棍越着冇被踩？哎呀慘啦！我又嚟，嘿，記得揾翻佢至得，即刻發財嘅。仲揾到你，嘿，原來大電話變得真嘅奇，我差啲得你氣死。愛你好我真好笑，根本不識你。情緒運跌到千方，打包知你不怕死咩？原來好我。
多謝各位。多謝。